個單位有成10幾個師傅做藤椅嘅。我喺慈雲山啊，慈雲山43座山邊嘅。啊，正話有個女仔咧，就係我啲街坊，佢以前係李鄭屋村木屋區嘅啦。而家李鄭屋村泳池嗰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有藤椅廠，佢拆嚟起泳池，所以我哋搬咗上慈雲山。慈雲山佢再重建嘅時候咧，我就搬咗去元朗八鄉。一路搬啦。但係我搬咧，我因為我喺呢度咧，我唔問世事，人哋點樣做就我有我做，唔理人哋點樣做嘅。所以咧，人哋好多人走嚟睇我啲藤椅，睇又點咧？啊，你又唔知我啲藤椅交俾邊個？原來我交俾皇室嘅。有時擺出嚟擺幾日，跟住去送貨。咁嗰陣時有冇知有啲喺長沙灣工廠大廈？工廠大廈咧嗱。我當年咧，我有個藤椅嘅出口商叫宏昌公司，就喺長沙灣咩第一座天台嘅。係。但係我哋咧就托住啲藤椅上到天台交貨嘅。你叫咩？佢叫咩名啊？宏昌啊，黎東啊，黎東。黎東啊。有個姓傅嘅傅思賢。呢個就財盈記。財盈記。第二間嚟㗎。係第二間啦。就傅思賢嘅。嚇。財盈記一個傅偉邦，一個叫梁昌，係兩個股東，就係做財盈記嘅，就唔係宏昌公司啊。但係都係天台嗰間。係天台，兩間都係天台嘅。我老豆咧就係喺下邊嗰層，喺度佢有一間嘅，就又係單邊嘅。佢就喺嗰度同幾個師傅，應該佢有份嘅，應該就喺嗰度織咯。即係喺做咗啲貨交上樓上。係啦，交俾傅思賢咯就係。但係你就冇喺嗰度攞貨嘅。我使乜同佢攞貨？係我哋做貨交俾佢啊！係啊！佢係出口商嚟噶嘛，上到去咧佢 pack 好包，然後去揾貨幣出口噶嘛。即係我老豆同你一樣喎，即係都係交貨俾我。我哋係職家，佢係辦家。職家咧就係專係做藤椅，交俾辦家，辦家做出口。所以我哋做下咧，有淡旺季嘅時候，淡季咧，諗起我老豆諗下，我見到成個皇后大道東咧，好多人做下藤椅都自己去開間門市喎。諗起我哋就係自己諗下，不如我哋都開一間啦。嗰時咧，邊個點解導致我哋咁想開咧？有個叫做廖達成喺荔枝角道我喺度賣藤椅嘅，佢每個禮拜嚟買好多藤椅翻去，好快脆又賣晒，又嚟攞貨，好快又賣晒，不停咁攞。點解佢咁好生意？佢真係咁好生意。當年佢做旺咗㗎，變咗好多人識得去幫襯佢攞。其實佢啲貨就係我哋供應俾佢啦。佢係 sell 邊度本嚟㗎？都係。佢本身咧，佢係本地人嚟㗎，唔係客家人。但係佢賣去邊度？佢賣香港啦，賣門市啦。所以我哋咪考慮喺門市度開間門市嚟賣藤椅咯。所以一路做，我成喺呢度4日嘅3年都係做門市賣翻香港人，但係都做過好多單。移民潮嘅時候咧，有啲去加拿大啊，去澳洲啊，我哋咧就同佢去 Pan Pacific 好多我啲裝箱公司咁就交貨去嗰度，佢就會有個 container，有例如你移民一個10尺櫃，咁佢就咪預算有套藤椅啊、餐椅台啊，嗰時好生意我嗰時一個月咧做到幾十萬生意嘅，好生意，做都做唔切。咁我哋啲貨咧有啲發去扎山道啊，有啲去錦田啊，叫啲行家同我一齊起貨咯。咁你嗰時點解會揀呢度？同我老豆周圍揾地方，有好多地方係好貴租，例如我去過邊度啊？黃泥涌道我都夠膽去揾鋪，赤柱去過，元朗大馬路去過，我啲旺區，我啲鋪攬埋10萬8萬租。你做藤椅點可以維持10萬8萬租咧？租但係呢度都唔平㗎，係咪應該？當年係呢度係幾千蚊租嘅啫，最初係5500蚊租，最貴係4萬幾，而家係18000。又唔係好升好多，有高有低，因為當時個業主咧係上海人，佢係對經濟環境咧睇得好通，所以佢個鋪租咧會高低變咗而家呢幾年咧，佢唔肯減租啦，就算出邊點樣唔好都佢唔肯減啦。佢話已經優惠咗我啦，
佢話你好生意嘅時候，我都冇加你租。而家你唔好生意嘅時候，你個租金水平咧都係超低嘅水平。好似隔離有間叫樂星琴行咧，最高咧成6萬蚊租，細我嗰間鋪一半6萬，我嗰時咧呢度係2.4萬，差咁遠。差好遠就係、所以而家佢間鋪咧丟空咗成5年都冇人租。而家我個業主啊，李先生李太咧，先由咗佢個仔一樣揸住一嚿。佢可能佢個媽話俾佢聽，嗱，我呢間鋪咧係好租㗎，可以租到好貴價錢㗎。所以佢個仔接手之後咧，一樣揸住嚿市值租，到而家丟空喺度，丟個空超過5年。咁嗰陣時你租呢度嗰陣時有冇考慮？因為見到前面有一間喺度。即係會唔會話我一齊黐埋附近咁樣？我冇理佢㗎，因為佢係一個檔口仔啊。有嘅，我做嘅時候佢已經有，但係我哋係以做梳化為主，佢係賣藤椅仔為主啊。所以即係開頭我唔賣嗰啲普通藤椅嘅，後尾咧我見到哇佢啲藤椅去得咁快啦，咁我咪又試下賣。哇！原來我就係頂死佢啦，焗住佢要執笠啦。因為我做出嚟啲貨咧，我係做啲靚貨，用啲印尼藤啊、菲律賓藤我嚟做藤椅嘅，做出嚟啲手工好靚。因為客家人做藤椅咧係好奄尖嘅，同埋請啲客家師傅咧係全部都係木人行出身㗎，係做得啲手作啊係好靚。嗰時冇機器㗎嘛，全部手工做，手工做呢啲咪去英國皇室㗎啦。嗱呢幾張咪咯，企喺度你睇得到成張紙係4平8穩㗎，好企理嘅。就係呢啲咁嘅手工。但係而家係咪已經有機器做㗎啦？而家好多用屈藤機有個。係咯。用步機。唔使嗰個用過有個。以前勒馬叫做。我嗰嚿。我個木頭個。係。木頭叫咩話？勒馬。馬即係咁樣咬下。係啦。所以咧你睇嗱，我嘅前臂粗過老鼠仔啊！我即係你都有做。我就係師傅嚟啊！我睇我老豆就係做。你都有織過嘅。你唔好做織藤啊！你做釘架，釘架揾到食㗎，工資高啲㗎。所以我老豆接到啲單咧，工資高嘅就叫我做啦。茶几啊嗰啲，我做好多。但係我記得我阿爸嗰陣時係冇分話釘架或者咩。有織藤還織藤。好似咩都做晒㗎喎佢。我哋冇全科嘅，專業織藤嘅。織藤咧編織用手指彈下穿下嘅，釘架就揸住錘仔揸住落。佢嗰度就冇。有個火槍咁喺度燒。係我噴燈啊，火槍啊，我哋叫噴燈咧，打氣嘅，入火水嘅，一路噓聲喺度燒，揸隻手咧揸住，要手要好快嘅，你一慢咧就燒窿條藤，要浸㗎，俾浸水㗎嘛。浸淋咗佢，浸淋之後咧，未做之前咧，仲要攞個麻包袋冚住佢，俾佢唔會乾嘅。如果一乾咗咧，一咬落，卜一聲嗰條藤。但我印象都見過我阿爸，佢都有織嗰啲藤椅，織嗰啲藤皮喎。織藤皮嗰啲係織藤師傅嚟㗎，佢唔識釘架嘅，唔識得揸錘仔嘅。係啊，我就唔記得可能。我哋揸錘仔咧有鉗啊，有幾把鉗，有把大刀啊，劈削藤咧，但係大刀好大把㗎。我把好似淨係開山刀咁樣，好大把嘅。劈柴刀啊！而家你仲記唔記得點織？我嘅織咧，我細個就係咁樣做呢啲啊嘛。我咪將啲藤咧屈咗圓圈之後咧，要上斜口，上斜口一夾落去，就成條藤咧就好似藤圈一樣㗎啦。唉，真係。唔好意思，我攞翻張藤入嚟，因為人哋買咗3張咧，到時變咗1張我冇得俾人。做藤椅好多學問㗎，好多以前啲歷史。但係而家仲有，即係你仲有工場。嗱，而家工場冇，而家工場咧，我同係惠州就，但係都係我姓曾嘅兄弟嚟合作嘅。即係你都係客家人。係，佢又係客家，都係兄弟。係啊，所以佢叫我阿哥啊，因為我年紀大過佢。係啊，所以我同佢合作咧就得，你同我做到啲靚貨，我上去就找數俾佢。跟住佢哋將啲貨放落嚟，但係佢唔係真係響客家興寧嗰度做，唔係興寧喺惠州。哦，咁而家上面都係用晒機器㗎啦，係嘛？半機器。
嗱，呢幅相有兩個師傅織呢張馬甲，兩個大師傅。呢張隻馬甲好大張嘅，我成張椅馬甲即係咩？即係我躺椅啊，太陽曬太陽嘅。嗱，兩個師傅做，呢啲係非常之難度好高嘅，張椅好大張嘅。我揾埋我朋友由旺角太子嗰度上蓮塘再溝啲貨拉上惠州，兩個人托上去，每次係只係托一張。點解要咁辛苦咧？唔揾啲運輸廠？你運輸係唔準上嘅。係啊。你揾物流咧，物流唔同你做舊家私嘅，只係你可以用人手帶上去。因為維修呢張椅咧係4000幾蚊啊，有利潤啊嘛。咁我辛苦我都要去做啦。另外一張咧就係都係啦，呢個編織師傅，呢張又係古董椅嚟，好大張嘅。編織呢啲啦，編織個花。我呢度唔知抌咗未啦，我可能抌咗啦。我應該仲有塊呢啲爛嘅藤攞咗翻嚟嘅。係逐條藤絲咁樣慢慢穿嘅。我呢張凳我都計佢3000幾蚊㗎，好貴㗎。維修啊，即係換過啲新嘅藤席。我有可以維修嘅。好似塞翻佢。好，冇俾人入嚟啦，都冇埋啦。即係你都有做維修啊！我做好多維修㗎。你介唔介意你貴庚啊？今年我72。72，咁我老豆大過你啊咁樣。梗係啦，嗱嗰張椅咧，嗱就係呢款椅嚟。第一張做起咗，第二張嗱呢度咧2張完成咗啦。嗱好大張嘅。有啲維修完㗎啦。維修好啊，交咗貨個客係非常之滿意，即係 WhatsApp 話俾我聽，你嘅手工我係非常之滿意。佢周圍揾都揾唔到人維修，係揾到我，咁我。但係佢即係如果同埋一張新嘅比，維修費貴咗嗰張新嘅。咁點解佢唔買嗰張新嘅咧？咁佢有啲人環保，佢唔中意買新嘅，或者有啲感情啊。係啊，嗱，我揾翻我嚴先生，茶老師嚴先生，好耐㗎啦，因為最近嗰啲手機 WhatsApp 多到我都冇去搞嘅。嚴先生，好多。呢個係嚴先生嗱，木睡椅換隻，我們非常滿意，多謝。個客整翻個信息嚟收到貨，因為送貨咧，我送到去門口，佢屋企裏邊好多狗啊，佢係住清水灣嗰邊。幾蚊維修一張幾多錢啊？差唔多5000蚊。5000蚊。嗱，淨係有單啊，冇得呃人嘅。2張維修係9600蚊，4800蚊張。如果買張新嘅咧？買張新佢當年買2000零蚊一張。佢坐咗幾耐？坐咗好多年，因為佢坐到爛咗啦嘛，佢揾唔到人做，因為佢啲木材係好靚嘅，係啲舊木嚟嘅。呢個係新嘅，啱啱過咗年冇幾耐落單嘅，今年啊，2025年2月，我過咗舊歷年冇幾耐。做起就正話就係影相俾你睇，兩個師傅織完橫織完直，跟住織斜格，好難做。但係我哋成功咗啦，個客收到貨，我好滿意。我 set 翻轉頭滿意，好有滿足感。因為我交貨嘅時候咧，佢尾數仲未俾㗎，因為佢係大陸人嘅，佢話我冇現金㗎，佢翻公司咧，然後叫秘書傳翻錢入我鋪個戶口嘅。我未做到呢啲客啦，但係我係好辛苦帶上維修。但係做起貨之後咧，我係用物流車翻落嚟嘅。車翻落嚟嘅時候咧，我叫工場咧用嗰啲厚料啊，
底面包住佢，盡量唔好俾佢爛。分2包，一包都成300幾400蚊運費，但係你9000幾蚊你唔係賺晒嘅，工場啊、運流啊，我帶貨上去，我有車好似啊，請朋友食飯啊、瞓覺啊，咁你都使低一大筆㗎咯。但係都有一半利潤啦，4000幾我都賺，9000幾我賺到4800啦。而家香港係咪已經冇人織㗎啦？即係冇人做藤椅㗎啦？唔係冇，我維修我而家仲有個老師傅90幾歲，我叫佢出嚟咧，佢都識得編織。但係已經冇工場冇成㗎啦。冇㗎啦，全部冇㗎啦。冇咗幾耐啊？其實香港冇咗好多年㗎啦。有冇香港冇人賣藤椅，冇人賣藤料嘅時候咧，已經係喺6點啦，我要收工啦。即係你估有幾耐？已經冇咗幾耐？冇咗好似成超過20年㗎啦。20年。哇！犀利！係啊，所以鋪頭就門市就都係唯一一間啦。而家門市咧就係得我呢間，我知道咧喺汝州街仲有一間。我間咧係永興堂藤藝商會，佢係會長嚟嘅。佢本身喺皇后大道東開咗㗎，但係咧我邊鋪租好貴，佢結業4-5年，見到我鋪頭都繼續營運落去，佢條氣唔順。我係會長，你係僆仔，有乜理由你仲做落去？我要執笠咧？所以佢繼續就喺嗰度開咗。如果我知道佢喺嗰度開咧，我不如我個鋪頭頂俾佢做啦。我咁多客路，或者我同你打工啊，你俾翻萬零蚊我都攞反應啦。即係而家佢仲喺度，佢就而家仲喺度，但係佢以前咧做咧就做出口嗰啲藤籃仔啊、藤碟啊啲，或者係花架啊嗰啲藤籃啊。但係我鋪頭咧就係主力就係大件梳化。即係呢啲技術就高啲啦，係咪？呢啲高好多，利潤高好多，講利潤㗎嘛。你打開門做生意，你梗係賣啲賺到錢嘅。你賣啲碟仔。喂，同你有買個碟仔，就算你賺100%都冇用啦。2-3蚊你賣50蚊，你咪賺20零蚊。但係我一套梳化平均都成過萬我起碼執5000啦。哇，過萬蚊嚟㗎？係啊，最近我做一個客去住長洲㗎，同我買咗張梳化，一個腳踏，一套布袋，15900蚊。3座位。3座位。係。即係連埋箍筍啦，嗱，我有手機。15000幾多？15000。15900蚊。哇！好貴㗎，即係貴過啲真皮。嗱，我可以開翻嗰套藤椅俾你睇。貴過啲真皮喎，真係。貴過真皮多聲。個人即係人工又即係又花好多時間。哇！好開心啊，真係〜唉，有機會知道下我老豆嗰個年代嗰啲嘢。嗱，呢度，嗱就係呢套啊。幾靚喎！嗱，呢一座有3座位，一個單椅。呢隻款我細個都圍床呢樣，呢好耐㗎呢。係啊，呢個好舊嘅款，但係佢呢個客咧就係佢本身係坐開呢隻梳化嘅，爛咗，佢要揾翻呢隻梳化，就揾到我就做得到俾佢啦。佢啲嘢都有藤皮嘅係嘛？呢個有呢度你咪睇到有藤皮啊，有藤皮。即係個坐嗰個面啊！坐嘅面佢係跟翻原裝嘅藤枝嘅，好似而家呢啲舊式嘅，即係都有藤皮織嘅。有冇？冇織藤皮㗎啦，冇嘅，就係咁樣藤枝，然後擺箍筍㗎，所以佢呢個係坐厚箍筍嘅，坐箍筍好同呢個咁厚。但係如果要再織埋就再貴啲㗎咯。咁呢啲箍筍佢唔會拎開箍筍嚟坐嘅，佢就係坐箍筍㗎嘛。呢係西式。係啊，以前嗰啲就冇箍筍嘅多數。冇箍筍呢度賣得低檔嘅，所以我鋪頭做咧，一做我已經就知道啦，要做埋箍筍窗簾布啦。咁但係唔係有織嘅藤皮嘅面坐落更加舒服嘅？但係我啲椅我賣晒啦。嗱，呢個，呢個有織藤皮面啊，就係呢啲啊。係咯。而家又流行呢啲係有藤皮面嘅。係啊，以前都係呢啲㗎嘛。以前咧個冇箍筍㗎嘛，以前底下冇海綿嘅，而家底下係有海綿嘅。唔好意思，藤椅全部沽清㗎啦。我知道。你想揾啲咩？影相啫。影相唔好啦，我收工啦，已經6點啦，就係啦，唔好阻住老闆。收工㗎啦。今日已經有好多傳媒訪問我啊，有線啊，嗰個
我好多訪問咗啦。TVB 有冇啊？無線有冇啊？無線冇。哦，唔該晒。你係無線嘅咩？我唔係啊，我問無線啲記者有冇嚟訪問？冇。哦。唔係個個都訪問我係唔接受訪問㗎。哦。但係佢今朝晨早喺我鋪頭等我開門。哦。一開門佢衝咗入嚟，阿張生，冇意思啊，我等你好耐啦。哦。咁我接受訪問，成個朝頭早，哇！嚟完一個又一個，4、5個啲有啲網台記者，有乜嘢記者都有，明報啊咩報都有，好多好多，Yahoo又有，係好多。所以我鋪頭咧，全香港啲都知道我呢間鋪頭㗎啦。好，等等下，我想問你一樣嘢，咁咧，如果咁，你可唔可以留嗰2把抽線俾我？抽線？我把係 KDK 啊。哦，可唔可以有2把，你要啊？係啊。你愛嚟做咩？收藏。收藏我到時有得得啊，冇問題啊。